有冇啲咩心得啊？分享晒俾啲親朋好友咁樣。嗱，咁如果你講到夫妻相處之道啊呢啲咧，坦白講喺今晚喺咁多長輩面前咧，我真係唔夠膽演奏。咁不如咁樣啦，我分享個故事俾大家聽啦，好嘛？咁喺好耐之前，有一個書生，佢諗住上京赴考去考狀元。佢喺呢條村莊，佢見到山上邊有座古廟，香火好鼎盛。啲村民同佢講：呢個廟咧好靈嘅，個菩薩咧有求必應咁樣。咁佢話：哇！我諗住考狀元㗎嘛，我梗係求翻隻好籤啦。跟住佢一支箭咧就飆上山，行嗰條好長嘅樓梯。正當去到樓梯頂嘅時候，佢抬頭一望，見到位好漂亮嘅姑娘。佢從未見過咁靚嘅女子，哇！佢望到失魂落魄。咁巧呢個姑娘又見到佢喎，有啲咁傻嘅人都有嘅，眼定定咁望住人，成個傻瓜咁樣。佢覺得好好笑，佢笑咗出嚟，一唔笑又自可，一笑咧，搞到呢個書生咧直頭三魂變七魄。直到呢個女子已經離開咗啦，佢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正當佢回過神來嘅時候，佢心諗不得了不得了，我一定要娶呢個女子為妻，能夠娶到佢做老婆，我乜都願意啊！跟住佢一支箭咁飆入廟，雙膝一跪。正當佢想同菩薩講話要娶老婆嘅時候，佢心諗又唔得喎，我讀聖賢書噶嘛，我同菩薩講話要娶老婆咁啊有失斯文啦。咁個腦筋轉咗一轉，佢用咗個婉轉啲嘅方法同菩薩講：菩薩嘅菩薩，如果以後我每一天都能夠見到剛才嗰位姑娘一眼，每一天都能夠觸碰到嗰位姑娘一下，我日日嚟還神都得啦咁樣。然之後佢就叩咗3個響頭。正當佢叩完3個響頭，抬頭一望又嚇親。今次唔係見到個姑娘，佢見到個和尚。個和尚就笑騎騎咁樣同佢講：喂，書生啊書生，你頭先所講嘅句句屬實，我聽到晒㗎。哇！個書生一驚，哇！和尚啊和尚，我當然講嘅句句屬實啦，我讀聖賢書㗎嘛，我唔講大話㗎咁樣。你絕不後悔？書生話：我絕不後悔。個和尚話：咁易辦啦，佢雙手一剔，就將個書生變咗做廟前面樓梯上面嘅一嚿石頭。個書生望自己，哇！發生咩事啊？和尚和尚，你做乜將我變咗嚿石頭啊？個和尚就笑騎騎咁樣對住佢：書生啊書生，你唔使驚。頭先位姑娘咧，佢好神心嘅，佢每日都會嚟我呢座廟度上香。咁你咪每日都能夠見到佢一眼，每天都能夠觸碰到佢一下咯。個書生就唔聽又自可，一聽直頭喊咗出嚟：和尚啊和尚，你點解要咁樣整蠱我咧？我係想娶佢做老婆啊嘛！依家你望下我成嚿石頭咁樣，我點樣娶佢做老婆啊？你快快變翻我做人，我仲要考狀元㗎咁。和尚同佢講：書生，你而家又想變翻做人啊？你講真定講假？你唔後悔咁樣？個書生：我仲後悔，我點會後悔？你嗱嗱聲變翻我做人啦咁樣。個和尚又話：咁易辦啦！佢手指又一棘，就將個書生變翻做人。書生一摸自己，哇！嚇咗一跳，我即刻走，嗱嗱聲就即刻飆咗落山。個和尚望住佢漸行漸遠嘅背影，佢搖身一變，就變翻菩薩嘅真身，擰擰頭咁樣講：你連一嚿唔肯出聲嘅石頭你都唔願意做，你又點能夠得到一段好嘅姻緣呢？我想同在座嘅各位男士講，你想要得到一段好嘅姻緣，首先你要識做一嚿唔肯出聲嘅石頭，敬咁多位石頭一杯。唔係，係啦，比賽之前同大家飲翻杯先。好，咁多位飲杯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多謝多謝晒，多謝感激每一位嘅嚟臨，多謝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